一位係陸譚慧文姊妹。This is Evelyn Luke。你係咪願意承認自己有罪，認罪悔改？我願意。你係咪願意接受耶穌係你嘅救主同埋人生嘅主？我願意。你係咪願意一生一世嘅跟隨主耶穌？我願意。我而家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為你施洗。呢一位係陸賢賢弟兄。This is Thomas Luke。你係咪願意承認自己有罪，認罪悔改？我願意。你係咪願意接受耶穌係你嘅人生嘅主同埋救主？我願意。你係咪願意一生一世嘅跟隨主？我願意。我而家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名為你施洗。